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逆轉上半場嘅導演黃柏基，主旨其實係想透過方希文呢個角色，透過佢嘅下半場去改寫呢班小朋友嘅上半場。方希文呢個角色咧，本來佢係處於富裕環境中嘅，但係因為某啲失敗嘅事情咧，佢就由深水灣要搬到去深水埗。咁當然喺翻身嘅過程當中，佢有好多挑戰啦。最後亦都因為呢5個踢足球嘅小朋友，令到佢嘅人生有一個好大嘅反轉，好大嘅改變。就係透過希文呢個角色，就話翻俾大家聽，其實有時有啲嘢唔一定係只有一個方向，即係用戲入邊嘅一句説話，即係幫到人又幫到自己，咁 why not both 啫？咁點解唔去做呢個咁嘅選擇咧？我今次喺逆轉上半場呢一度呢，我就飾演一個叫做胡少豪嘅人物嘅。咁呢個人呢，就曾經喺港隊有一個好卓越嘅成績嘅，因為有一啲交通意外令到佢有傷殘嘅，近乎放棄晒足球生涯嘅。咁但係就啱啱遇上到光熙隊。湛文呢個角色對我嚟講係有自己少少嘅投射啦，因為其實都係去到咁上年紀啦，咁喺個行業有一定嘅資歷啦，變咗就係要去鼓勵翻自己，你嘅能力就係喺呢個地方噶啦，叫我轉行我都唔知轉去邊噶啦，就算唔係自己拍都好啦，堅守住做自己喺某一個崗位上最叻嘅嘢去幫到其他人。我喺今次逆轉上半場嘅角色就係林立品嘅一個人，咁呢個人就係方希文個徒弟啦。其實一開始就係講方希文佢已經有少少落眼啦，咁佢就嚟揾我去幫手。朱康喺個角色上係阿方希文呢個角色嘅一個魔鬼，好心軟地想幫翻小朋友仔，佢就扯翻佢做翻隻魔鬼嘅。只不過係佢會用咗一個比較輕鬆嬉笑怒罵嘅方法去處理呢個角色。今次我嘅角色叫做聶睿智啦，咁佢係一個非常之有錢喺一個體育王國嘅一個太子爺嚟嘅。咁其實佢就唔係好使點做嘅，而佢爸爸咧都唔係好想佢做嘅，但係佢就自己偏要做咯。係啊，咁所以佢做出嚟嘅嘢就同佢個名好相似啦，睿智。小龍呢個角色叫聶睿智啦，我自己幾中意嘅，因為佢既係小朋友，亦都係人哋嘅爸爸媽媽。我嗰陣時同佢傾呢個古仔嘅時候，都係俾咗幾個字佢啫，就係細路扮大人。佢就靈活以嘅方法演繹咗一個咩叫細路扮大人嘅一個角色。揾小朋友方面咧，其實都用咗幾長嘅時間去處理，都 cast 咗 around 200至300個左右嘅小朋友。我哋有3樣嘢嘅，其實最主要就係球技啦、做戲嘅能力啦，同埋即係個樣子夠唔夠可愛啦。咁最後就定案咗呢5個小朋友啦。林樂 OK 仔，其實佢2個就有做過戲啦，咁啊林樂淨攞埋獎添啦，各方面其實都唔需要再擔心。咁反而其餘嗰3個角色就真係一個素人，好彩俾我揾到佢哋啦。阿月呢個角色，其實我哋一早就已經 aim for 係一個女仔，同埋要識得一個踢波好叻嘅小朋友。即係好似月佢，因為佢本身係一個港隊嘅成員啦，咁佢踢波真係好叻，佢要會出國去比賽一個人。喺個 casting 嘅過程入邊，其實佢有一句説話幾打動到我嘅，就係佢想為足球做一啲嘢，咁令到我覺得佢就係子盈呢個角色。最想講嘅就係大人做嘅所有嘢，啲小朋友都睇住。其實係一面鏡啊！點解會拍呢部戲啊？我自己想拍部戲俾個女睇嘅，咁但係當個 project 醖釀嘅時候，個女都已經大個咗啦。哇！冇街拉㗎。真係冇加拉喎！點樣用咩指引睇呢部戲？其實冇指引嘅，其實入場睇就得㗎啦。其實都冇乜指引，入場睇啦，係咯。希望可以多啲人入場。